喂兄弟，點啊？有冇買到呢架車啊？係咪排緊隊啊？屌好搶手呢架車，屌我排咗成半年嚇，排咗半年先至叫做終於到我啦。因為我其實我係年頭嗰陣時1月中嗰陣時訂嘅，咁大概都要等咗5個月鬆啲，咁啊終於攞到。咁啊其實咧都會略略同大家講下點樣可以保護好呢架車啦，保養好呢架車啦。因為我自己其實唔係真係，我都係問好多人，搜集好多資料，咁得翻嚟一啲結論咧，咁啊同大家分享下。嗱，首先咧一樣嘢先，我唔知你哋驗疏公司有冇要求到話要你哋加呢個 tag 呢個嚇，記唔記到啊？嚇，加呢個 tag 呢個系統咧，即係佢個追蹤系統嚟嘅。咁你嘅驗疏咧，好多驗疏公司咧都會係因為你裝咗呢個 tag 系統咧，咁就叫做每年啊，咁啊平500蚊。咁有啲驗疏公司咧狼起上嚟咧，甚至如果你唔裝呢個嘢咧，佢會加你1000蚊。咁啊加1000蚊驗疏喎，都幾緊要喎，係嘛？咁啊所以就大部分嘅車主而家揸 RAV4 嘅咧，都會裝埋呢個 tag 系統噶啦。咁啊佢幫你追蹤下有咩事嗰陣時咧，驗疏公司即係叫做有啲渣拿揾得翻你架車嚇。咁 tag 呢個咧佢可以係，就算佢係泊咗落 basement 啊，或者係揾一啲密封咗嘅嗰啲叫咩絕緣啊，定係佢斷絕咗佢嗰個感應啊嚇，咁呢啲咧都會係俾衛星追蹤到嘅嚇，好神奇嘅咁樣。呢個一定要其中一個要加噶啦。咁另外一啲咧就係譬如話好似嗱我唔知各位兄弟有冇揀呢個 XSE 呢個型號啦。咁佢呢個咧20寸鈴，20寸鈴咧其實呢個都幾貴嘅，因為我問過一啲喺土塔做嗰啲人咧，佢話一條呢啲鈴唔計車胎都要成差唔多1000蚊加幣一條，咁就所以咧有好多車主都話啊，我出車嗰陣時咧會唔會跟埋一個胎啊鈴啊一啲叫做我諗係一個 protection 啦，咁樣就好似俾多500蚊嘅，咁我就冇跟呢一個咯，因為我覺得500蚊又好似貴咗少少咯。咁喺保養方面嘅，佢自己就要做啲功夫啦，即係譬如話去啲汽車美容店做嗰啲鍍膜啊，嚇幫條鈴做鍍膜服務嘅咁樣。咁做咗鍍膜咧，咁佢嗰啲因為你揸車嗰時平時咧，除咗沙石之外咧，其實壁瀝嗰度咧，即係仲有啲鐵粉磨出嚟噶嘛嚇，嗰啲仲有啲鐵粉磨出嚟咧，就會黐咗喺條鈴度嘅。即係如果你耐唔清洗佢嘅話咧，佢嗰啲鐵粉咧會食咗入條鈴度嘅，食咗入條鈴度之後咧，耐咗咧，佢呢條鈴咧嗱，依家見到係好靚啊嘛嚇，咁但係耐咗之後咧，佢就會變咗啞色。你到時點洗、點清潔、點打磨咧，佢都去唔翻原本呢啲咁嘅咁靚嘅面啊！因為呢啲 coating 咧，同我哋平時嗰啲譬如好似呢條16寸嘅，咁呢啲16寸咧係普通嗰啲金屬啫嘛。嚇，咁其實你講真咧，譬如你1-2年唔洗佢，其實都 OK 嘅。咁但係如果你話呢啲鈴嘅話咧，你幾個月你要洗一洗㗎啦。如果唔係咧，你就即係叫保養好啲咯，即係唔使等嗰啲鐵粉啊嚇，嗰啲鐵粉咧就食咗入條鈴度。咁我呢個已經係做咗一個鍍膜嘅服務啦。咁喺多倫多咧都有一啲我可以俾翻啲字幕啦，可以係去嗰度做鍍膜嘅嚇。咁嗰度就收費都幾平。譬如好似呢啲20寸鈴，你唔拆鈴出嚟就咁做一個表面嘅鍍膜咧，250蚊。嗱，呢支嘢你認住啦，我可以都俾翻個字幕嘅。呢支嘢咧就係愛嚟噴嗰啲鐵鈴咧，即係你耐咗之後咧，佢黐死咗啲鐵粉咧，咁你噴咗之後咧，大概等佢幾分鐘咧，佢就會將啲黐咗喺鐵鈴上面嗰啲鐵粉啊咁啊經過一個化學嘅作用咧幫佢洗乾淨，咁你沖一沖水咧，就已經好似新嘅一樣。嗱，呢條咧就之前係做過一個噴咗呢啲啫嘛，係咪先？呢個幾年都冇洗過咁噴一噴咧，新嘅一樣。嗱，唔係淨係條鈴貴啊，條胎都貴嘅。咁條胎咧外邊咧，因為啲咩紫外線啊 UV 呢啲係嗰啲石墨烯啊，石墨烯就唔傷車胎嘅，就算你唔小心擠到條鈴咧都冇問題咯。石墨烯就係你認住呢個字啦，我唔識讀啦嚇。石墨烯啊，呢種物質就係可以保護條車胎。
咁啊防 UV 啊、防衰老啊嗰啲咁樣咯，因為太貴啊嘛，講真係咪先？啲拎又貴，車胎又貴，乜 Q 都貴。你講真咧，你買架車咧，而家好多人投訴啊，又話要跟呢個 package，跟嗰個 package，因為佢唔出車俾你啊嘛。你呢度擠咗落去之後咧，你啊搽嗰條車胎咧，呢度就搽得均勻啲咯。嗱，另外一樣嘢咧，大家都會諗嘅就係話，咦喂，我想唔使幫個車個車底做個防鏽啊咁樣？咁我其實咧都略為問過好多人咧，咁一半半人啦，有啲就話唔使，有啲就話要。咁當然啦，就睇下你架車長唔長 keep 咯。如果你 keep 長嘅話，啊咁都真噴下都要嘅。但係噴啲嗰啲咩油性嗰啲非導電嗰啲車嗰啲防鏽油啊，我諗嗱，我可以補翻字幕嘅，咁你噴嗰啲咧，咁就係唔使擔心保養問題。dealer 同你講咧，一定係話啊又話唔受保啊，又呢又路咁樣。嗱，我照車底先啦，因為你係新車咧，新車你就係嘛？呢啲咁嘅鐵，呢啲咁嘅鐵。呢啲咁嘅鐵咧，嗱，見唔見呢度橙色嗰條電線啊？係 hybrid 嗰啲電線嚟嘅。如果你揾一啲合格嗰啲技工咧，啲師傅咧，佢哋就識得點樣去做咯，就避開嗰啲唔噴嘅。譬如好似呢啲咁樣咧，呢啲鐵架咧，呢啲你要噴㗎。你唔噴咧，你耐咗咧冇嘢㗎，佢生鏽，咁你咪 keep 唔耐咯架車係嘛？即係如果你話揸幾年嘅，譬如揸5至8年啊。咁我覺得都可以唔使噴嘅，但係如果你諗住長 keep 嘅話咧，即係譬如10年，喂，咁你都要做一做呢啲咁嘅防鏽服務咯。我已經又問咗 Toyota Canada，咁佢哋亦都係書面電郵證實咗呢樣嘢，就係話如果你喺出邊揾合格嘅師傅去做一個嗱頭先個字幕啦，就係非油性嘅非導電嗰個防鏽啊。油性非導電嘅防鏽咧，咁唔會因為咁而冇咗個 warranty 嘅嚇，佢唔會窩咗你嘅。車底就要防鏽啫，咁其實有車咧有好多地方咧都係要防鏽嘅。咁譬如話，好似呢啲位啦嚇，呢啲位要做防鏽啦。嗱，見唔見到啊？呢啲螺絲位啊，呢啲嗰啲架位啊，就呢度影會好啲，呢度影會好啲。嗱，呢啲啊，呢啲螺絲位咯，咁都要做嗰啲防鏽啊，擠啲防鏽油落去嘅，自己可以做啦。買支呢啲嚇，我又可以俾翻名啦。咁樣咧，你可以擠喺啲螺絲度。嗱，譬如好似呢啲位啊，呢啲位都好重要㗎，係嘛？呢啲架位啊，嚇呢啲啊，上到你呢啲咯，係嘛？咁又可以擠一擠呢啲啦，呢啲位啦。因為好多時咧生鏽咧就係呢啲位生鏽嘅。嗱，咁你唔係淨係 RAV4 㗎，你自己平時架車唔一定 RAV4 㗎。咁你都可以擠噶嘛，係咪先？嗱，譬如好似呢啲位咁樣啦，呢啲位都係咯，係嘛？咁你嗱仲有啊，呢啲咯，呢個咧佢打開佢咧我頭先打開咗啦，咁啊有啲係有粒螺絲喺裏邊嘅，咁你又可以擠下咯。你前邊呢都係㗎，嗱前邊呢啲位啊，前面呢啲位都。即係打開個蓋打開個蓋，搣起個蓋，咁啊裏邊有粒螺絲嘅，咁都可以係擠一擠油咯。嗱呢啲位都係㗎，嗱裏邊呢啲位啦，係嘛？呢啲位係嘛？都擠一擠佢咯，夠防鏽啫嘛，係咪先啊？幾好啊咁樣。咁呢啲就係簡單啲嘅啦。譬如我講過拎啦，講過防盜系統啦，咁你就擠埋嗰啲油咧係做防鏽啦。咁咪再噴埋底油啦，基本上咧咁就 OK 嘅。嗱，譬如車嗰啲車轆嗰啲鍍膜啊，車轆嗰啲鍍膜咧就唔係淨係美容店先可以做嘅。你平時自己買支嘢翻嚟咧，都係擠下架車咧，咁啊做一個自己簡單嘅一個鍍膜服務。咁你自己有啲水槍擠下佢啊嗰啲咁樣咧，咁平時基本嘅鍍膜都 OK 咯。咁但係拎嘅話咧，你就一定要去美容店嘅嚇。嗰個車身咧，你就唔一定去美容店啦，因為美容店嘅話咧，一架呢啲咁嘅車咧，佢都要收你1000幾蚊㗎。咁值唔值得見仁見智啦。因為呢啲咧2、3年貨仔，佢又會甩晒，咁你又要再去噴，其實都幾攞命嘅。車轆都係㗎，你就算車轆做咗鍍膜都好啦，
佢都係2年貨仔㗎咋，2年貨仔你又要翻去咯，咁啊250蚊，係咪中唔中意，值唔值得，見仁見智，或者你自己可以中意買支嘢翻嚟自己噴下佢嚇，做一個簡單嘅鍍膜都得。咁如果你去美容店嘅，當然咧佢就會 last 得耐啲咯，係嘛？一啲唔同嘅型號咧，佢裏邊跟張凳咧，其實佢係有啲皮梳化啦。呢一個咧，因為佢 XSE 嘅關係啦，佢都會跟咗半皮啊、半驚皮咁樣嘅。咁啊嗰啲咧又係一個學問咯，係好煩，好多嘢要搞嘅呢啲咁嘅嘢。即係除非冇嘢咁，你除非你唔 keep 咯。如果你長 keep 嘅話，你買得呢啲車你長 keep嘅，咁你想佢永遠都係閃靈靈噶嘛，係咪先？你想嗰啲嘢永遠都閃靈靈噶嘛，咁你長 keep 嘅一啲呢啲啊、呢啲啊、呢啲啊咁嗰啲啦你都要冇㗎，你都要俾錢㗎。呢啲佢又唔係花費好貴，咁但係就間唔中你做下呢樣，間唔中做下嗰樣。喂，加拿大就係咁㗎啦，係咪有咩做啊？係咪先？加拿大冇嘢做㗎嘛，咁咪褪架車出去車房擠一擠佢，噴一噴呢啲咁嘅嘢，做一個簡單嘅保養，咪享受下加拿大生活。如果訂咗 RAV4 嘅朋友，話俾我聽，你訂咩型號、咩顏色點解你會訂呢個咧？咁樣咁咪大家傾下吹下咯，好嘛？再講啦，拜拜。